邊一種食物包裝係最難徒手開？今次嘅 Flash 係關於史上最難開嘅食物包裝。我哋將 Flash 主動留言睇過嘅食物買晒翻嚟，就睇下仲係咪 Indomie 最難徒手開。開始。Indomie 調味包開始，佢呢個夾韌力好高啊！我唔會講咁多嘢，少說話多做事。最難搞嘅個包油，你有冇掂到手啊？冇啊！哦，乾淨。Indomie 調味包47.38秒 Edo 餅開始。其實係唔可以快嘅，我覺得。通常我會咁樣伸隻手指入去，然後就用力掹咯。喂，耶！我爛咗啦，呢邊啲塊已經。唔係，我都有少少喎。Edo 餅28.43秒，我哋懷疑咧，其實包包都係碎嘅，所以我哋直接展開睇下係咪真係啦。碎㗎，本身就係真係唔係呃你。碎的。如果有人可以完整6塊照搣到 ，send 俾我哋睇。午餐肉開始。呢個係好 OK。喂，師兄你好慢喎！午餐肉11.56秒。下一樣盒裝奶。喂，搞咩啊？慢嘅4.788秒。點解你咁快嘅？我係中學係日日都飲。盒裝奶5.96秒。魚肉腸開始。徒手開魚肉腸嘅方法咧，應該真係得一個嘅咧，就係扭。有少少嗰啲比賽感覺。魚肉腸8.13秒。下一樣飯團。開始。飯團31.4秒。下一樣蝦餅雜餅，全新嘅。新年噩夢開始。嗱，哇，好容易喎！我覺得要試蛋卷嗰啲咯，要攞匙羹咧撬出。嗰啲就真係難。嗰啲真係好難開。嘉頓雜餅7.78秒。